先 3開始到先 7。預備3、2、1，喂，問問題啊，出嚟啦！出嚟個問題。你知唔知 X Y C 咧成邊個？唔知喎，唔知喎。你知唔知咩叫 X Y 唔 C 知喎，唔知喎。呢個就係所有學校嘅秘密。咩啊咩啊？你知唔知全部學校嘅秘密？唔知喎。知唔知 X Y C 係咩？唔知啊，唔知啊。唔知啊，好，我開始講先啦。呢幾個細路雖然好係車牌嚟㗎，車牌嚟㗎。不停喺學校入邊走嚟走去。哦，係啊。行上頂樓，由頂樓行翻落，好似盲頭烏蠅咁樣咁撞，始終都係冇辦法揾唔到咩線索。最多都係經過校務處嗰陣，發現冇得俾20蚊雞轉翻。誒，佢哋話係衫嚟㗎。啊，唔該晒。好，4小花走得啦，4小花走得啦。開始第一個背啦，第一個背啦。4小花走得啦。我唔識㗎，你扮住先。我會啊，我唔得啦。慘多陣先啦，我哋仲未揾到線索啊。但我都好攰喎。你講？咦，晴晴咧？晴晴咧？晴晴啊？係。你去咗邊嚟啊？我見肚餓，我買咗幾罐嘢飲咯。可惡，激死我啊！個個都係咁，一個淨係識得食嘢，一個淨係識得八卦，仲有你啊！你啲性格通性啊，全部都冇用㗎，教我得行錯路。唔緊要啦，繼續講。你自己咩嚟㗎？我點會行來行去都揾唔到㗎？揾唔到廁所㗎？其實我即係啱啱行過啫嘛，就俾你哋捉咗入隊喎。你哋又話好好玩嘅，點知一啲都唔好玩，仲要唔俾我買嘢飲啊！連我阿媽都冇學清過我啦。既然大家咁不滿，咁我就宣布校園偵探團解散，我會自己去揾出答案。反正我咁聰明，一個人就搞得掂。到時我一個人出盡風頭，你哋睇住啦！哈！解咪解咯，好叻叻！哈！一開幕，跟住就係手中隊嘅表演，表演完。佢哋食返學嗰個熒幕上邊顯示咗佢哋4個都瞓着咗，好攰，瞓着咗嘅畫面。跟住一開幕就有弦樂隊，表演完，阿芝着住應援服，手揸住熒光棒上機衝入嚟。我話你哋好型好有型嘅，俾我合照啦！咦？幾停咗㗎？幾難啊？因為夢就係夢，醒咗就乜都冇晒㗎啦。呢啲芝芝，你成日追八卦追偶像，到底你得到咗啲咩啊？外表係咪就係一切啊？真正嘅魅力唔係嚟自外在，而係你投資嘅心。去學多啲知識，增進自己，先係永恆嘅魅力。就好似演奏音樂一樣，係需要經過大量嘅學習同埋練習，先至可以成就喺台上面精彩嘅演出㗎。真係追八卦追偶像，就好似香口膠咁，一陣就冇味。投資嘅心應該用喺有意嘅地方，先係真滿足。我要有投資精神，我明啦。落幕。經過攝製隊不懈嘅努力，深入四川省嘅山林深處，終於俾我哋捕捉到野生大熊貓嘅原始一面。一個風和日麗嘅午後，
正好係一眾野生動物出嚟覓食嘅好時機，而當中就包括我哋嘅主角大熊貓成成，而家先出啊！就如一般大熊貓一樣，成成每日嘅日常生活基本上都係圍繞住三件事：食、玩、瞓。大概又係平時都係瞓得多嘅關係。大熊貓成成好似仲未察覺到呢一切，其實都仲係個夢喎。我啲汽水咧，我啲薯片咧，點解唔見晒㗎？開幕，中國鼓出現，中國鼓表演。中國隊表演完，成成，你瞓醒未啊？瞓醒啦！頭先嘅中國鼓隊表演係咪好精彩呢？係啊！我問你啦，如果當中任何一個成員冇好好練習，打錯拍子，甚至乎完全冇打，你覺得仲會唔會咁精彩啊？唔會，就好似我乜都唔識做，只會拖累偵探團。係咯，咁既然係咁啦，夢醒之後你知點做啦？後邊落幕，跟住一開幕就係非洲鼓。推出。嗱，老實講，點樣召喚我就唔知啦，但係我就係知道星座、通勝、占卜都係人嘅幻想，唯有基督至上。你有冇試過向神禱告啊？親愛嘅神啊，我想知道點樣先可以召喚合一人，更重要嘅係偵探團點樣先可以和好如初啊？光 special 照落去。原來那些唔成嘅靠星座靠錢，其實都係假嘅。唯有侍奉於主，服務眾人，先係真智慧。燈暗走，跟住而家台面呢，就喺度開幕醒獅，很好，我試試。跟住就放低咗個獅頭喺呢一度啦，拍手，小軒出。小軒，我啊呢度啊個獅頭啊，你係咪仲嬲緊啊？你係咪覺得自己仲係最聰明？所有隊友都係你個累贅咧？但係你睇下，冇獅喎，冇獅頭，冇獅尾，點跳啊？冇合作，點採青啊？原來獅頭要有領導，但要應順聽先命，係
係啊，唔領導唔淨止係獨斷，係謙遜同埋負責。學識謙遜精神，你先至係獅王。我要學識謙遜，我要做獅王。